雖然佢叫做小樽，但係呢個係一個大站嚟嘅。其中一個好玩之處就係呢個鐘啦，喺明治時期就係敲響佢，敲兩下代表有車就到，敲三下叫你快啲啦。好大聲啊！搭車嘅話喺小樽站有一出，落轉右就係呢度小樽運河啦。揸車嘅話更加容易啦，打小樽運河就可以嚟到呢一度噶啦。呢度嘅特別之處就係以前咧係一個港口啦，有好多嘅貨倉啦、銀行啦，咁所以咧喺1910年嗰啲時間啦，呢一帶咧係非常之繁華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即係二次大戰之後呢度啊開始冇乜用啦，咁所以就改建成為而家全部嘅貨倉都變成唔同嘅博物館，都變成唔同嘅唔係貨倉嘅嘢啦。你自己嚟行下。沙煲咁大個拳頭你見過啦，拳頭咁大粒章魚燒你見過未？直徑8 cm， 睇唔到喎，咁大粒噶，成粒都係噶，行住食啊！因為入邊咧仲有好多鋪頭嘅，不過而家夜咗啦，所以啲鋪頭咧都收緊啲。咩都有得食啊！哎呀，整爆咗，不過唔整爆佢又點食啫？另一番風味啊！哦，タル電気工事出拔小路啊！對唔住啊，唔係好識睇嗰隻字啊！運河一帶咧就比較早收，咁所以咧我就嚟到花銀呢度，花園銀座商店街呢一帶比較多嘢食，其他嘢唔緊要噶啦，就算嚟到你揾唔到都好，揾到呢一間就 OK 啦，呢間啊好嘢嚟啊！好嘢嚟㗎！3500yen可以任飲任食，2500yen就係任食嘅放題燒羊肉，係得羊肉嘅啫，呢度冇其他嘢食㗎啦，炭爐燒㗎，好勁啊！咁啊，等佢燒啊，燒緊啦而家，我要整醬汁啦。呢個醬汁好簡單，就係醬啦、芝麻啦、加力啦，同埋辣椒粉，咁啊自己中意幾多咪落幾多咯，冇乜所謂嘅。我比較中意加力嘅。你如果係細食嘅話，其實唔一定要食放題嘅。咁啊就咁嗌啲羊肉嘅話，700零 yen 同埋1300 yen 都有2款羊肉俾你揀，試下先。平時我哋打邊爐咧，都係食肥牛嗰隻羊肉噶嘛，而家咧佢呢個厚度咧，好好食啊！咁咧 menu 已經突然間變咗出嚟啦，好多嘢嘅，飯都有得嗌嘅，咁你嗌飯啊，咁啊單點嘅話咪俾單點嘅錢咯，你放題咪亂嚟啦，中文寫晒喺度。所以我唔炒啦，我食啦。推介，極度推介。同京都一樣，呢度都有得玩人力車嘅，都唔平嘅。
半個鐘要成9000 yen，不過係2個人一齊坐，都幾粗獷啊佢哋。我唔坐啦，你坐啦。